大家好，我係咪咪，已經好耐冇用拍片嘅方式同大家見面啦。唔知呢幾年入邊，大家仲有冇繼續畫嘢呢？今次返嚟呢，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我最近非常之中意嘅軟件，佢就叫做 Procreate。我覺得呢個軟件不論係佢嘅界面定係功能設計，都非常之易上手啦。加埋 Apple Pencil 嗰個畫嘢筆壓同埋觸感呢，都會令我覺得自己好似用緊手繪畫嘢咁嘅。所以今日呢條片呢，就想好快咁樣同大家 go through 晒所有我認為喺 Procreate 入邊最基本亦都好重要嘅功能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可以即刻上手啦。當我哋一撳入去 Procreate 呢個 app 之後呢，大家都會見到呢個畫面啦，就係呢會儲存晒我哋所有喺呢度畫過嘅圖啦。我哋可以喺呢個畫面呢，就自由去整理我哋嘅作品啦，亦都可以呢透過撳回入或者照片呢，去將一啲外來嘅檔案呢帶入嚟編輯嘅。咁當我哋想開一張新畫布呢，就可以撳呢個加號，入邊呢有一啲已經設定好嘅畫布尺寸啦，又或者撳建立自定尺寸去開你想要嘅畫布。入到去呢，就會係我哋畫嘢嘅界面啦。Procreate 嘅界面呢，可以話係我用過咁多個軟件入邊呢最簡潔嘅。左上方主要係一啲設定嘅工具啦，同埋啲輔助工具。右手邊就係我哋畫嘢嘅工具啦，而下面就係我哋嘅畫布。我哋可以用我哋兩隻手指呢去自由放大縮細啦，同埋旋轉個畫布嘅。筆刷當然係我哋最常用嘅工具啦。喺呢個 app 入邊呢，其實不論係筆刷、塗抹工具定係擦膠呢，都已經內置咗好多唔同種類嘅筆刷俾我哋去揀嘅。如果你唔滿意佢預設咗嘅一啲設定呢，我哋都可以撳入去每一個筆刷入邊呢去做一啲微細嘅調整啦。我哋呢亦都可以去匯入一啲外面 download 翻嚟嘅筆刷去用嘅。喺揀咗你要用嘅筆刷之後呢，你亦都可以隨時喺左邊呢兩個條條嗰度呢，分別調校你個筆刷嘅大細同埋個透明度嘅。當我哋開始落筆畫嘢，我諗大家都會遇到一個即時嘅問題，就係如果我哋畫得唔滿意嘅時候，要點樣去修改呢？當然我哋可以用一個最傳統嘅方法啦，就係點我哋嘅擦膠慢慢去擦。但係你亦都可以選擇呢，用兩隻手指點一點個 mon， 佢就會自動還原咗去我哋上一個步驟啦。而用三隻手指點一點呢，就會重做翻我哋還原咗嘅步驟嘅。而當你撳上面呢個箭嘴，你就可以調整你整體畫嘅嘢嘅大細、角度，甚至係變形嘅。如果你淨係想去調整局部嘅畫面，就可以去撳上面呢個套索工具，圈住你想要改嘅部分，然後再撳箭嘴。最後，如果你真係好唔滿意你嘅作品嘅話呢，都可以用三隻手指撳喺熒幕來回掃一掃呢，就會清除晒呢個圖層上面所有嘅嘢噶。跟住呢，就嚟到圖層功能嘅部分啦。你可以見到呢，好多唔同嘅創作者都會習慣呢，將我哋畫嘅嘢去分層啦。其實就確保我哋畫嘅嘢唔會黐埋一齊，同埋可以更加好呢咁樣去處理嘅。咁你撳落唔同嘅圖層呢，其實就代表你可以編輯嗰個圖層嘅嘢啦。你亦都可以同時選擇幾個圖層一齊去編輯，或者將佢哋 group 埋一齊。你亦都可以撳實圖層去調換佢哋嘅位置，用兩隻手指撳一撳嗰個圖層，可以調整佢嘅透明度，或者用手指將幾個圖層拍埋一齊，佢哋就會變成一個圖層噶啦。撳實圖層向左拉過去，可以進行一啲簡單嘅編輯，又或者撳一撳你嗰個圖層，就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選項。大家可以特別留意 Alpha Lock 遮罩同埋剪裁遮罩呢三個工具，佢哋都係我哋畫嘢嘅時候好常會用到嘅。譬如 Alpha Lock， 你可以直接喺呢度撳，又或者用兩隻手指撳住圖層拉去右邊。呢個時候你就會發現，我哋淨係可以喺呢個圖層畫咗嘅嘢上面進行編輯，可以確保我哋唔會有出界嘅問題。當你唔需要再用呢個 Alpha Lock 嘅時候，只要再將兩隻手指撳住圖層拉去右邊，原本 lock 住咗嘅地方又可以繼續畫噶啦。差啲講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功能，就係每一個圖層隔籬嘅呢一個英文字母啦。其實佢就等於我哋喺 Photoshop 入邊用嘅混合模式嚟嘅。簡單嚟講，我哋可以透過改變唔同嘅混合模式，去
去做到一啲特別嘅效果嘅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嘅話呢，其實啱啱喺介紹唔同功能嘅時候，有唔少嘅指令都係用手指去完成嘅。呢樣嘢呢，就叫做手勢，就好似我哋電腦嘅快捷鍵 hotkey 一樣。熟習手勢呢，可以令我哋喺畫嘢時候更加有效率啦。所以大家記住多啲用啦。依家呢，就會講一啲關於顏色嘅功能。我哋撳入去右上角呢個圓圈，就可以喺呢個色環入邊呢，隨意去揀我哋中意嘅顏色。而下面呢，你可以揀唔同顏色嘅顯示方法啦。最尾一個調色板呢，就係你可以去 bookmark 一啲你最中意、最常用嘅顏色，咁去方便自己使用嘅。揀好咗顏色之後，我哋除咗可以直接油喺畫布上面，亦都可以用我哋嘅筆刷呢，去畫一個冇空隙嘅範圍啦。然後撳實呢個圓圈，將嗰個顏色拖入嗰個空位入邊，就可以填滿佢㗎啦。當我哋用手指撳住嗰個畫布，就會出現一個圈圈，將佢拖到去唔同嘅顏色，佢就會好似一個吸盤咁樣去選取咗嗰個顏色㗎啦。如果你想改變你張畫嘅顏色，除咗重新油一次之外，你亦都可以揀呢個魔術棒。最下面呢4個功能都可以用嚟調色嘅。如果你本身唔係好熟悉呢啲嘅調色工具，我建議你可以撳呢一個試下先嘅。除咗啱啱提嘅嗰啲主要功能之外，其實 Procreate 咧仲提供咗好多輔助工具嘅。譬如當我哋將3隻手指掂住螢幕向下拉，就可以使用一啲剪貼嘅功能啦。撳一撳左邊條條嘅呢個正方形，亦都可以去做一啲快速嘅指令。呢個軟件亦都有一個叫做 Quick Shape 嘅功能。當我哋畫完一條線、一啲曲線或者係一啲嘅形狀，只要我哋 hold 住嗰個筆唔放呢，佢就會幫我哋自動修正我哋畫緊嘅線或者形狀。而當我哋加多另外一隻手指去撳住佢，就可以按比例咁樣去縮放噶。你亦都可以撳上面嘅編輯形狀去做一啲微調嘅。另外 Procreate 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功能，就係呢個繪圖參考線。入到去你可以揀一啲唔同嘅輔助線，譬如係消失點，仲有一個好有趣嘅就叫做對稱，大家都不妨可以玩下。但係記住要點着咗呢個輔助的繪圖，咁你之後畫嘅嘢先至會跟住呢條輔助線去喐嘅。其實我之前喺修改部分提到過嘅呢個套索工具同埋呢個箭嘴入邊，都仲有好多好細微但係好實用嘅功能，譬如一啲變形嘅效果，又或者用唔同嘅方法去選取你要嘅嘢，仲有一啲簡單嘅 filter 去做一啲特殊嘅效果。所以大家可以多多試下唔同嘅工具，睇下邊樣最適合你。啱啱喺嗰啲功能介紹嘅時候呢，都提到有好多唔同嘅手勢啦，或者係指令可以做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唔係好中意呢啲設定呢，其實你係可以改嘅。撳入呢個士巴拿入邊嘅編號設定，再撳最下面嘅呢個手勢控制，你就會見到其實有極多嘅嘢可以設定嘅。譬如啱啱講過，可以用3隻手指向下滑，點出呢個複製同埋貼上嘅指令啦。但其實你可以自己揀用其他嘅按鍵去取代嘅，甚至你可以設定用隻手指嚟塗抹或者去擦嘢都得嘅。呢個編號設定入邊其實仲有好多細微嘅嘢可以設定，譬如係界面、筆壓等等。咁大家就可以根據你嘅個人喜好同埋習慣去設定啦。當我哋畫嘢嘅時候呢，呢個軟件亦都會幫我哋自動錄低咗成個畫嘢嘅過程，你可以隨時重睇啦，甚至係匯出呢個影片嘅。仲有其他啲我都幾常用嘅功能，好似係直接去匯入一張圖片入去畫布啦，剪裁畫布啦，同埋我喺我啱啱拍片嘅過程入邊先發現，原來 Procreate 已經有添加文字呢個功能，我都唔記得究竟係幾時出現。但係 Procreate 的確會成日更新一啲新嘅功能。好似喺我買咗呢個軟件1年內就已經更新咗好幾次，所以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嚟講，其實佢真係好划算。最後，當我哋畫完晒所有嘢，想拎翻入去電腦再編輯，或者做一個備份嘅話，你可以撳士巴拿入邊嘅分享掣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檔案可以揀。我通常都會揀 PSD 或者 JPEG。揀 PSD 嘅話，佢就會分翻做一個個圖層俾你。揀 JPEG 嘅話呢，佢會自動幫你變翻咗一個圖層，所以大家可以按你嘅需要去揀啦。我哋亦都可以喺出面嘅界面做到同一樣嘢。
撳左上角翻返去我哋出邊嘅作品集，撳選取揀翻你要分享嘅檔案，撳翻分享就完成噶啦。以上呢啲呢，就係我認為喺 Procreate 入邊呢一啲最基本亦都重要嘅功能。希望呢段片可以幫到你更加快去上手呢個軟件。如果覺得有用嘅，歡迎分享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有啲咩諗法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